咁我哋今日咧終於嚟到上船嘅大喜日子啊！咁而家就朝頭早10點鐘，我哋 book 嗰個時間咧就10點半上船嘅。一嚟到咧就做一啲好簡單嘅 check 下針紙啊 ，check 下個 negative test result 啊。咁咧，另外就係而家排隊登記上船。你有行李嘅話咧，你可以寄俾佢，等佢幫你拎上房又得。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咧淨係拎 hand carry， 所以咧就自己帶上船就算啦，費事要等。因為如果你俾佢拎上船嘅話咧，就可能要等到夜晚4、5點嗰啲先至去到你個房嗰度嘅。咁 anyway， 咁而家咧就排下隊先啦。都個個都好早嚟，因為你越早上船咧，就其實賺得越多嘅。你一上船咧就可以食啊，可以玩啊，咩都可以做噶啦。所以咧個個都會早嚟嘅通常。啱啱收到最新消息咧，原來係你開咗嘅飲品都唔可以帶上船嘅，包括水在內。所以你見到而家個個係咁喺度飲水，包括我自己在內，我飲埋樽水先。條龍終於開始喐啦，都仲喐得幾快下嗰隻添。希望快啲可以上船啦，因為好肚餓啊！而家已經10點幾，即係我哋成1點幾，今朝又冇食早餐。而家 lunch time， 嗱聲就去佢嗰個 Windjammer Buffet 嗰度睇下有咩食先。咁入到嚟就做一個簡單嘅安檢咧，即係有少少似機場嗰啲咧，帶嘢飲嗰啲咧都係唔得噶啦。咁就大家自己準備下啦呢度。咁跟住過完一關之後咧 ，security 之後就係到呢個真係登記上船。我哋就做真係呢個登記上船嗰個位啦。早嚟咧有早嚟嘅好處，我哋成個過程咧不需半個鐘頭已經 check in 晒，而家仲可以上船添。anyway 就已經可以上咗去上邊嗰個 concourse 個 level 先。好。碌親自己隻腳添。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坐嘅 Navigator of the Sea， 都係嗰句啦，唔係最大，亦都唔係最細嗰啲咧，中挺挺。個近體係大好多㗎，3年啊！actually 遊船河嘅話唔止3年，但係去旅行就3年。遊船河對上一次好似都15年已經，但係上次坐嗰隻就再大啲，係 Oasis of the Sea。呢條咧就叫做歡樂時光隧道啊！行上去嘅時候咧就好開心嘅，不過到你咧過幾日要行翻落嚟嘅時候咧就好傷心嘅咧。終於到啦！咁上到嚟又再 check 多一次個 boarding pass 先啦。Thank you， Thank you。咁再睇一睇之後咧，我哋就正式上船啦。再見啦，咁多位，過幾日先再見啦。睇睇救生艇幾大隻。咁我哋而家啱啱上船咧，就睇下有冇房先，因為咧都係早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去間房度睇下有冇房。如果有鎖匙就應該有房，因為佢個鎖匙會擺你個房個門口嗰度。咁如果冇嘅話咧，就要去食咗嘢先啦。另外就係少少嘅 tips 咧，就係基本上你 throughout 成個 check in 嘅過程咧，就有你嘅證件啦，有你嘅嗰個叫做登船證啦，就隨時候命隨時準備，因為佢哋會係咁喺度 check 嘅。anyways 基本上都唔使行入去咧，已經證實咗未開啦。我哋上去嗰個 Windjammer 嗰個 buffet 嗰度食下嘢先啦，就係呢間11樓嘅 Windjammer， 上去食嘢先啦。咁你如果 hand carry 嘅咧，就係自己拎住先啦。咁到時有房之後咧，先至擺入去啦。咁原來咧11點半先開，咁太早啦，今日真係做得滯，我都未試過咁早。我之前咧最早嗰次都係唔知12點幾先上船，其實所有嘢都就嚟開㗎啦。咁基本上揾張凳坐多半個鐘頭咧，就所有嘢都開。但係我都寧願係早少少上嚟，因為唔使同人逼啊。咁同埋你多啲時間安置自己啲嘢咧，我覺得係舒服啲咯。你晏多人咧，你乜嘢都好虛冚咧，到時就好辛苦嘅。咁既然未有飯食，就去攞啲免費嘢食下先啦。有當 taco， 有嗰啲nacho 嗰啲食住先啦，免費㗎嗰啲係。都有啲餐廳係要俾錢嘅，但係咧好多嘢都係免費嘅。咁同埋飲品方面咧，如果免費嘅，通常都有嗰啲檸檬水啊、有啲果汁 fruit punch 嗰啲都係免費嘅。nacho 加啲咩好咧？芝士啦。
同埋少少 chili beef 啦。Hello，can I get just a little bit of chili and cheese please? Just a little bit is good, yeah. Thank you. Yeah. Yes, please. No, that's good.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跟住呢邊有 chicken quesadilla 攞兩塊啦。跟住呢個係 beef burrito， 亦都可以攞一個啦。跟住呢度，如果你中意嘅咧，可以自己加啲啲配料啊，咁樣加少少 sour cream 先。平時咧，我諗我都好少會食呢啲咁嘅嘢嘅，不過今日真係因為佢個餐廳未開，所以就食住先啦。所以都係攞少少就算啦，唔好攞太多啦。最緊要嘅就係攞紙巾，唔攞嘅話咧，有人會炸型嘅。OK， 攞咗塊，sorry， 攞咗翻去先，一陣先去攞嘢飲。一個 Los Angeles 呢個 port 咧又幾穩嘅喎，上到嚟咧你完全 feel 唔到架船嗰啲啷下啷下嗰啲嘅喎。Anyway 係啦，咁我頭先就講過啦，攞咗個 nacho， 自己加咗啲 sour cream 啊、avocado 啊，加咗啲肉啊，跟住有個雞嘅 quesadilla 啦，跟住再有一個牛嘅 burrito， 食嘢先啊。A few moments later， 已經好多人急不及待咁喺度曬緊太陽啊，飲緊酒啊，因為呢啲可能又住啲大房嗰啲咧，所以再數少少上到嚟。逐日嚟啦，因為都好多嘢架船，咁先至再慢慢介紹架船嘅每一個角落，盡量啦嚇，因為真係好大，咁盡量介紹多幾多就得幾多咧。係一陣見。而家呢度有好大班好肚餓嘅小朋友等緊個 buffet 開門啊！你睇下我身後邊啲人，佢真係好準時喎，真係早1分鐘都唔會開喎，而家真係等11點半啊，真係要。開樽啦！有成個 party 咁啊而家。洗手先，而家佢哋好開心啊！辛苦嘅嘢，而家幾正。你出嚟拍嘢食先啦，同而家少人啲。我出嚟睇下咩食先。咁入嚟咧，睇下先啊！呢個就係一啲好 healthy， 唔係好 healthy， 有啲好飽肚嘅麵包啦，澱粉質啦。三文治啦，跟住但係 follow 擺一啲好健康嘅生菜喎，即係話等你食完一啲好飽肚嘅嘢之後咧，食翻個沙律就好似冇咁有罪惡感啦。跟住有凍coconut 啦、芝士啦，跟住繼續過去有湯。今日有咩湯啊？今日有 seafood 辣沙海鮮辣沙咁犀利，有大蒜薯仔啦，同埋有個 chicken noodle soup。跟住再過嚟，再多啲澱粉質，因為呢度係漢堡包啦，漢堡包啊、熱狗啊，跟住有啲通粉啊、自選嘅 pasta 啊，你揀料揀粉，跟住整俾佢，跟住再多啲熱狗，再多啲漢堡包。而家好犀利㗎，要照顧晒每一種嘅客人 gluten free 嘅食物。咁有啲嘢咧，其實佢哋都係分開唔同嘅 station 擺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有啲同一樣食物咧，可能會喺幾個唔同嘅 station 度擺，各式各樣嘅甜品。跟住唔少得嘅就係最啱我哋啲食肉獸嘅肉部啦，同埋有其他嘅主菜啦。哇！你睇下幾大隻，我都唔知係咩嚟。呢邊有亞洲風味。亞洲風味有啲咩咧？有清炒菜，有啲炒飯，有啲湯，咖喱、羊，咩都有啲咧。咁呢個就係頭先攞嘅海鮮辣沙湯。咁入邊而家就咁睇下啲香茅啊、葱啊、芫茜啊、蘑菇啊，所以我就睇落咧，其實有少少似冬陰功湯多啲。咁海鮮料我就好似頭先撩到落底，我都唔係好撩到，咁我又費事喺個湯嗰度係咁撩到好多人睇住啊，好核突㗎。其實好似一個唔酸嘅冬陰功湯，唔酸咯，淨係得鹹又唔辣嘅冬陰功湯，呢個就麻麻地啦，我自己麻麻地。第二輪就攞咗一塊 roast beef 啦，一個燒魚啦，mahi，跟住有呢個印度薄脆帕帕頓，好似係叫帕帕頓。
跟住有咖喱羊，跟住有1劈2劈嘅醬，全部都係要嚟點嘅。咁飲品方面咧，如果你冇買任何嘅 package， 基本上一般嘅餐廳咧都會有凍水、凍檸水、凍茶，有熱茶、熱咖啡，甚至乎有時 pool deck 嗰啲咧會有嗰啲 fruit punch 嗰啲嘅。咁如果你覺得你接受到呢幾樣嘢嘅話，早餐就可能有橙汁添。如果你接受到飲呢幾樣嘢嘅話咧，其實係唔需要買專業 package。我第一次咧就係自己買咗個汽水嘅 package， 咁我太太就唔飲汽水，得我一個人飲。咁基本上咧就飲到我怕，所以咧唔買啦，以後都唔買。咁同埋你一買咗 package 咧，你就成日都想好似要即係飲翻值嗰個價錢，但係冇可能㗎，邊有可能啊？係咪先？所以咧我 end up 今次都冇買啦，飲下咖啡茶，飲下水都 OK， 其實夠晒嘅。食完幾樣鹹嘢，食翻個甜嘢先，一個椰子味嘅熱啫。椰子味就唔係好重，不過都幾香。咁有一樣嘢咧 ，Royal Caribbean 做得好好嘅咧，就係佢哋係好多嗰啲洗手液啦，跟住周圍好多地方叫你洗手啦，佢哋成日提你都要洗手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喺 pandemic 之前咧，佢哋已經做得好好，已經係會做呢一樣嘢噶啦。所以咧只不過係 pandemic 之後咧，佢哋更加可能會提醒你多啲。For you and any other guests who have not yet complete the mandatory guest safety briefing, we ask that you proceed directly to your assembly station at this time. We'd like to remind you that the safety briefing is mandatory for all guests. 其實咧，你上船咧，除咗飲食食咧，有啲安全嘅嘢係一定要做咗先嘅。譬如話，而家因為 app 方便啦，咁你就可以喺 app 嗰度咧睇咗嗰個 safety 嗰啲 video， 就唔使上船去睇。咁但係你上到船之後咧，每一個人、每一間房啊，都有一個叫做指定嘅集合地點，即係話有咩緊急嘅時候咧，就喺嗰個地方集合。咁你上到船之後咧，就去嗰個集合地點嗰度，而家要報到咗 check in 咗先，即係 make sure 你知道咗喺邊度。咁咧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去玩、去飲、去食嗰啲，咁你中意做乜都得啦。再加埋咧，其實你而家用佢一個 Royal Caribbean 嗰個 app 嘅話咧，船上邊個 WiFi 咧，佢係俾你免費用佢個 app 嘅。咁你咧其實用嗰個 app 咧就好方便，可以俾錢啊、book show 啊、book 餐廳啊。我哋好多嘢今次都係用嗰個 app 嚟做嘅啫。咁船嘅免費嘅餐咧就係喺呢個 main dining room 嗰度啦，同埋頭先有陣時嗰啲pool deck 啊就會有嗰啲攞下啲小食啊，跟住加埋頭先嗰間 buffet Windjammer 啦。咁咧另外仲有幾間就係俾錢嘅餐廳。咁我哋咧其中一晚咧都 book 咗一間海鮮餐廳。咁但係今晚咧我哋就食 main dining room 嗰啲先，因為其實 main dining room 啲嘢咧係唔錯嘅，真心。咁都仲未有房，咁就行下先啦。不如又食完嘢，其實咧船咧除咗你俾個船飛之外咧，仲有好多揾錢位嘅，譬如話 Starbucks 啊，呢邊就有嗰啲酒吧啊，係非常非常之多酒吧啦。咁好多酒吧都會有 live music 啊，有好多凳俾你坐啊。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買咗 package， 你中意飲酒嘅，咁啊 OK 咯，咁就基本上就冇問題㗎啦。你去到邊飲到邊。另外亞洲人最中意嘅咧，就應該都係呢一個地方㗎啦。咁趁而家咧仲未開咧，咁即係啲書嘢都未玩得，就可以拍下嘅。但係如果平時開咧就唔拍得㗎啦。夾公仔大家又夾得多啦，係嘛？夾錢有冇夾過啊？但係公仔都咁難夾，錢點夾啊？滑捋捋咁，都唔知得唔得嘅。呢邊咧，哇！呢邊有得篤錢啊！大家想篤幾多錢咧？100蚊定係200蚊啊？因為1000蚊咧。賭場 size 就中中挺挺啦，唔大唔細啦。咁但係其實咧，北美水嘅船咧就賭錢嘅人咧就少嘅，其實反而係嗰啲飲酒啊、曬太陽啊、食漢堡包啊、玩水啊、運動啊嗰啲就多好多人。呢一間屋咧就係其中一間要俾錢嘅餐廳啊，係一間海鮮餐廳，我哋就係 book 咗呢一間啦。第三晚就會嚟食噶啦。跟住3樓同4樓呢度咧就有一個船頭，呢度就有一個好大嘅叫 Royal Theatre 啦。基本上就要嚟睇 show 啊、大 show 啊，或者有啲咩大 function 啊、bingo night 應該都喺呢度搞嘅。咁而家上翻嚟5樓呢度咧，就係其實最熱鬧嘅地方，就係當譬如話你嗰個船有啲咩巡遊啊，有啲咩嗰啲咩80
年代 disco 夜啊，又或者好多巴啊 pub 啊都喺晒呢層嘅5樓。咁如果大家有買呢個免費汽水 package， 唔係免費係汽水嘅 package， 就周圍都有好多呢啲咁嘅機咧，就可以有過百種汽水俾你自己揀嘅。咁或者喺餐廳入邊咧都可以任嗌嘅。啱啱收到最好嘅消息，我哋間房 ready， 我哋上去攞房啦。晏晝1點到咧，通常晏晝1點到就會有房噶啦，好開心啊！唔使稱住隻大牛龜周圍走嘛，一陣見啦。A few moments later， 俾佢哋呃咗添，又話得，但係我哋嗰層唔知點解要2點先得咯。咁而家就都係冇，都係仲要坐多1個鐘。咁 anyway， 而家睇又要等幾耐。